各位老友，大家好，我係越煮越好。大家係咪感覺到一早一晚陣陣秋風呢？即係代表已經開始進入冬天㗎啦。除咗凍之外，仲越嚟越乾燥，所以我今次煲嘅湯最適合秋冬呢個天氣。喺乾燥嘅環境下咧，可以滋潤下身體嘅，而且仲可以化痰止咳。對於有喉嚨痛啊、生痱滋啊，就啱晒啦。呢個湯亦有養陰潤肺、健脾養胃嘅功效嘅喎。如果飲過呢款湯，認為好嘅話咧，記得點讚越煮越好，分享俾多啲朋友睇啊！大家就可以煲到簡單快捷嘅靚湯。有你嘅支持，我就會繼續煲多啲靚湯同大家分享噶啦。老闆娘，哇！呢啲柿餅好靚喎。係啊。哇！今日上晝已經賣咗咁多啦。係啊。呢個係咪而家呢個季節先有㗎？係啊。喂，有乜好處？化痰止咳，喉嚨痛生痱滋。哇！超正啊！呢個正。超潤嘅。我見到咧有一啲咧白晒一點點嗰啲咧，嗰啲係嗰啲要刨佢出嚟咧。如果你生痱滋嘅話，或者喉嚨痛，沖水飲，或者你將嗰個生痱滋嗰個位咧點落去，黐落去，點落去，仲好。係咯，係啦，即好嘅添啊！買3隻夠唔夠煲湯？夠啦。好，俾3隻靚啲我。啊，呢啲唔係成日有嘅喎。唔係啊，我大電細。俾靚啊，總之你俾靚啊，我翻去影相啊。係啦，最緊要係靚嘢。係，嗱，老闆娘幾識做，俾3隻靚嘅。3隻差唔多頭。係啊，唔該晒。多謝你。15。哇，咁抵啊 ！OK， 喂，15蚊3隻嚇，呢啲喂見到就要買嚟煲湯啊嚇，好正啊！呢隻柿餅正，唔該晒。幾錢？13蚊啊！13蚊，18蚊間。好，我買嚿南瓜要嚟煲湯，要煲蓮藕啊！喂，呢個 OK 喎，7個4，幾多錢斤㗎？4個2一斤，哇！都接近2斤，好，買個南瓜煲湯。我係越煮越好，大家好。啱啱都見到我喺士頭婆買咗呢啲柿餅啦。喂，柿餅係咩嚟㗎？嗱，柿餅咧就係呢啲柿啊，曬乾咗之後咧就係呢啲柿餅啦。嗱，柿餅咧唔係成日有噶，係喺呢啲咁嘅天氣啊，呢啲咁嘅季節先有得賣噶。所以見到呢啲柿餅咧，就記得買嚟煲湯啦。佢除咗可以止咳化痰啊、潤肺之外咧，喂，對於一啲熱咳、燥咳同埋乾咳咧，效果咧係非常之好噶。而且佢可以生津養肺啊、護膚潤燥。嗱，喺網上咧話食咗柿餅啊，冇咁容易流鼻涕啊，冇咁容易患上感冒添㗎。另外又見到我去買蓮藕同埋南瓜啦，咁我就會撈埋呢個柿餅落去煲呢個湯啊，咁啊更加潤更加清啦。嗱，呢啲材料嘅好處同埋作用咧，我喺片尾咧就會講晒俾大家聽啦，唔好而家講啦，好沉啊嚇。咁大家記得喺片尾度睇翻。今日咧我就用3個柿餅、1嚿蓮藕、1嚿大南瓜落去煲就得啦。嗱，咁我就用啲百合啦。如果有新鮮嘅百合啦，即係鮮百合咧，就用鮮百合煲；冇咧都用乾百合嚟煲啦。記得拍翻3片嘅薑落去，連埋皮得噶啦，同埋1角嘅果皮。呢幾樣嘢咧就可以煲到一個好滋潤止咳潤肺嘅湯水啦。呢啲乾百合浸一浸佢先。材料同埋份量咧喺片尾都有講晒啦嚇，果皮都浸佢。咁另外咧，咁啊呢個南瓜嗱，洗個南瓜先啦。嗱，南瓜個皮咧我唔使批咗佢㗎嚇，即係要理解，但係要洗乾淨啲。好，洗乾淨個南瓜先。嗱，洗乾淨嘅南瓜就要洗乾淨呢嚿泥藕咯喎。嗱，泥藕咧即係蓮藕咧。越粗嘅咧，即係越老身啦，咁煲湯就越好嘅。幼身嗰啲咧，就要嚟炒咯。咁我都係買咗1截嘅。嗱，咁啊又係洗乾淨啲泥先嚇。基本上啲泥都洗咗之後咧，我哋要刨皮啦嚇。OK 啦。嗱，呢啲泥藕啊，你小心啲，佢裏邊就藏泥啦。呢個頭尾就唔要啦。哇，啲嘢都貴咗啦。嗱，頭尾唔要，咁就批皮先啦喎嚇。慢慢批得噶啦。好啦，盡量批乾淨佢，就可以洗一洗佢啦。好啦，而家就可以切開個蓮藕啦。嗱，小心啲，蓮藕咧驚佢裏邊藏泥啊，所以我哋一定要破開嚟睇下嘅。
嗱，呢蓮藕咁見到佢都冇乜泥啦。另外南瓜咧，南瓜都唔使批皮啦嚇，呢一個要理解下，啲皮可以煲埋嘅。咁呢啲瓤嘅咧，我哋可以咁樣嘅，切開先。嗱，要話俾大家聽，大嚿啲，因為會煲到溶晒嘅。OK， 嗱，大嚿啲，咁而家呢啲瓤我哋就搣起佢啦，洗一洗佢。好啦，咁就可以斬開個南瓜啦。嗱，唔使話斬開個咁細嚿嚇，記住大嚿啲。另外呢啲柿餅咧，我哋洗下就得㗎啦，唔使話浸佢㗎嚇。柿餅咧要切開佢，因為切開佢就出味啲，咁個湯就甜好多啦嚇。一開就得啦，即係佢都係出味啲咯，好簡單啊，好方便嘅。OK， 係啦 ，OK 啦，薑就洗乾淨啦，唔好掛皮。好啦，另外呢啲百合同埋呢個果皮咧就浸咗就可以啦嚇，洗乾淨佢就得啦。過嚟煲湯，過嚟啊！我而家咧就落3公升水度啦。嗱，因為呢個係素湯嚟㗎，大家有冇留意到啊？冇落肉嘅。如果大家中意煲肉咧，就煲隻豬展落去啦，冇咁肥咯。嗱，蓮藕越煲得耐咧，佢就越出味啊！千祈唔好煲得太短時間啊嚇。嗱，所有嘅材料就擺落去就得啦嚇。係啦，咁南瓜咧其實就可以唔使咁多嘅，不過佢一嚿嚿呢個7個幾㗎啦，接近都斤半嘅，咁 OK 嘅，煲啖湯甜啲啫。好，擺埋落去，搞掂。嗱，而家咧就將佢大火滾起咗先啊！大火滾起咗之後咧，我哋收翻個火啦嚇，收翻個中火喎，唔好太細喎。咁用呢個火煲9個字就可以飲湯噶啦。好，9個字之後大家飲湯。嗱，呢個柿餅南瓜蓮藕湯煲咗9個字啦嚇，哇 OK 喎，喂睇一睇先，哇啲煙幾勁，哇你睇下素湯都煲到呢一個顏色，真係幾犀利，你煲幾嚿骨落去都唔得啊！嗱，要話俾大家聽，而家呢啲咁嘅季節，見到呢啲咁嘅柿餅，佢要嚟煲湯啊嚇，等我倒起個湯先啦，倒少少湯出嚟先嚇。哇，好靚啊個湯，材料起翻晒度啊！有啲乜嘢咧？等我即刻夾幾嚿出嚟先。嗱，喂，你睇下，喂個柿餅切開咗之後，而家脹到幾大？嗱，你見到啦嚇，嗱要切開佢啲味就出晒嚟啦。哇 ，OK， 等我揾隻碗攞起先。哎呀，一陣間點樣執先？嗱，呢嚿就係蓮藕啦。喂，嗱，所以要大嚿啲啦。哇，啲南瓜都應該煲到溶啊。喂，蓮藕、柿餅同埋一個南瓜。OK 喎，喂，幾好，OK 啊，嗱，呢3樣嘢最簡單啦嚇，搞掂，攞翻嚿柿餅出嚟先，咁樣切開咗咧，啲甜味就出晒嚟啊，睇唔睇到啦？嗱，柿餅即係一個柿啦，就講咗俾大家聽啦。記得呢啲咁嘅季節，呢個月份咁先有呢啲柿餅賣嘅，記得咁樣煲湯啦。咁我飲啖俾大家睇下先啦，哇，好清啊，你睇下，喂，一啲肉都冇嘅，都可以煲到咁嘅顏色嘅喎，喂，睇到啦嚇，等我筆少少試下先。哇，好甜啊！喂，有柿餅嘅味道，哇，落咗幾片薑，有薑嘅味道，哇，蓮藕又有佢味，哇，南瓜唔使講啦，我今次落咗多啲嘅南瓜，咁呢個湯冇得頂啦，我只係用咗3公升嘅水，煲咗大約50分鐘到啦，咁就可以煲到呢個效果，有蓮藕食，有柿餅食，有呢個南瓜食，有南瓜食。咁如果大家中意落肉就落嚿豬展落去啦。我冇落鹽㗎，因為我中意佢呢啲原汁原味嘅湯啊嚇。希望大家有機會呢啲時間見到柿餅就買幾個翻嚟煲湯啦嚇。希望大家中意我今次同大家分享柿餅蓮藕南瓜湯，多謝晒。如果大家都覺得好睇，記得點讚、分享、訂閱，撳埋隔離個鐘仔，幾時有片睇就即刻睇到。多謝大家訂閱，越煮越好。各位老友，我係越煮越好，大家好。
氣溫開始由熱轉涼，大家都應該感受到㗎啦。又係開始煮煲仔菜嘅時候啦。我今日咧就諗住買啲芋絲，買啲肥牛，整個芝士腸粉煲，一煲過好正㗎。而家我就去買腸粉啊。阿嫂你好 Hello，你好，今日有想整咩好嘢啊？我買10蚊腸粉，要嚟擺落個煲仔度。